Ruby Jason， 唔好意思啊，啱啱裝修先搞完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裝修完嗰個模式。呢個門口，大門口，長櫃，呢個廳啦。右至左呢個廳啦，梳化、廳、好啦，呢間就係我哋嘅雜物房啦。因為啲嘢都未搬晒，做晒啲入牆櫃，全部到頂，連呢個入門口嘅頂我都利用埋佢。好啦，閂埋個房門。就係成個廳啦，呢個電視櫃啊，就話放閂咗門啦，就係個樣就係咁噶啦。好啦，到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，呢個入牆櫃。呢個主人房啦，呢張床，入牆櫃，主人房啦，呢個廁所。隔離就係廚房啦，因為好忙，而家趕住搬屋，同埋將舊樓嗰度咧租嘅單位咧就要清潔翻俾人哋，呢個月尾內要搞掂晒，所以咧唔好意思啦。我哋執好晒，6月中到啦就會全部搞掂晒啦。到時食飯唔該晒，食飯唔該晒。仲有啲裝修，我覺得個裝修佬係好好，裝修師傅好好。所以咧如果有人要裝修或者係普通裝修都得，可以揾佢，好盡責，好盡責。佢好處係咩咧？就係除咗盡責之外咧，譬如你買啲淘寶嘢咧，佢會同你衡量下嗰樣淘寶值唔值，同埋佢係親身翻大陸試下嘅。例如一個水龍頭咁樣啊，其實佢話呢個水龍頭咧，你要小心啲買。我有香港水力咧，同大陸嘅水眼係唔同嘅。買呢喉咧要小心啲，即係佢唔講咧，我真係唔知啦。咁所以淘寶要小心啲。咁我覺得佢都幾盡責，任何嘢都同我哋全部格啊搞掂晒嘅。咁我覺得都 OK 啦。嗱，記得啦，6月中我搞掂晒，同我女搬好晒嘢，食飯啊！仲有，唔記得咗露台啊！露台值得一讚嘅又係露台。
有個露台，呢度遮擋少少，唔使俾隔離睇到。跟住啲籬笆，我覺得都好 OK， 好 OK。呢個露台啦，好啊，係咁多啦，唔該晒，記得6月中食飯嚇。如果揾裝修師傅，呢個裝師傅值得推介，值得推介。6月中我會全部搞掂晒啦，得閒啲噶啦，因為我都係啱啱喺日本翻嚟，好攰好攰，而家要同佢趕住搬個同個女。OK，記得6月中，拜拜。